紅隧一品咧，真係幾時嚟佢個小區園林咧，都係覺得好舒服㗎。我哋而家咧響紅隧一品呢個小區入邊行緊，大家會覺得好好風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而家響2樓嘅紅隧一品咧有一個特色就係咧個小區咧係抬高一層嘅，即係我哋一上嚟嘅話咧係要坐 lift 咧或者係行樓梯咧先可以上到嚟呢個小區。然後嘅話咧呢個園林咧個排水咧做得都唔錯㗎，因為點解咧嗱？我哋會見到啦，嗱呢個位置咧，佢會有啲排水溝槽咧，其實可以幫助佢咧，成個園林都會比較乾爽。廣東咧夏天蚊蟲多咧，呢個小區其實就完全唔會啦，可以話喺園林佈置上面嘅話咧，係相當之花心思嘅，算係呢度嘅天花板咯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一套咧大橫廳嘅設計，因為點解要去睇咧？因為業主好有心埋，去睇下你哋會唔會心動先？走。一入嚟係咪俾呢個客廳完全驚豔到咧？有差唔多7米嘅長度嚇，呢個大橫廳一係入嚟就好舒服啦。然後我咧更加舒服係我哋呢個陽台嗱，6扇窗咧推開之後，呢一個角度嘅話咧睇出去個心情係好開揚嘅。但係咧都同大家講講喎，呢一套咧老老實實啦，佢咧就朝北嘅。但係咧朝北之餘嘅話咧就唔會話唔通風啦。嗱，你睇下睇出去個樓間區又好闊落喎。咁咧下邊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入門口嚇，大門口就喺呢邊嘅咁樣，佢唔會有好長嘅樓間區。然後咧我哋嘅房間入邊嘅話咧，廚房入邊咧都好明亮嘅。我哋睇個廚房先。嗱，廚房個位咧呢度咧放雙開門冰箱，完全係夠空間嘅。仲可以帶一個好大嘅明窗，操作台嗰度嘅話咧，只要你打開嘅話，都會係有風嘅。紅銳一品咧，其實佢個收樓標準都係唔錯嘅。你而家睇到呢一間咧，就係實實在在嘅嚇，已經收樓咗2年未入住過嘅單位。然後咧，我哋3房2衛咧係做到好明亮嘅，每一個衞生間又好啦，房間又好啦，因為單邊位嘅原因咧，佢都做到好方正同埋明亮通風。嗱，2個房間睇一睇，其實放得貴之餘嘅話咧，3面落床做得到㗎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，呢個景靚唔靚啊？行出去睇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出邊即係2個小區園林之間嘅話咧，佢一條間隔路啊，但係個景真係冇遮擋嘅喎。嗱，睇下呢個衣帽間得唔得食咧？嗱，雙手張開仲有位，可以放晒啲櫃㗎啦。大橫廳咧可以發揮你嘅裝修天賦，你可以客廳咧隨你發揮。但係咧房間嘅動線又非常之好喎。如果你覺得呢套戶型係有得諗嘅話咧，可以過嚟睇下呢套戶型。